周小松議員。係多謝主席。咁首先我都作出申報啦，我係積金局嘅非執行董事。咁依家今日其實傾嘅積金易平台咧，就即係大家可能都留意到啦。其實積金易平台咧就運作以嚟咧，其實都即係大家睇到咧，即係大致上喺上線安排上邊咧，大致上都按部就班啦。今日係最後一批嘅講緊最後一批上線嘅行業計劃啦。咁就都大致叫做安全有序，尤其是喺我哋使用嗰個積金易平台嘅即係計劃成員嘅數量上邊咧，其實睇得到咧，就依家已經係150幾萬啊，其實就已經超過咗我哋當時話設定首年達到50%呢一個咁嘅目標啦嚇。咁呢度我都喺度要多謝積金局同積金易嘅同事嘅努力啦。咁想問下咧，就呢一個目標咧，就當年我記得舊年咧喺財經拼攞嘅時候咧，都講過話我哋係咪幾時會達到50%、90%咧？嗰個上線用嘅成員係5年後係嘛？5年後，但係呢個目標咧有冇信心提早完成？或者有冇咩計劃去提早完成呢一個目標，達到使用嘅人數達到90%？呢個第一個。咁第二個咧就其實積金易平台呢一運作1年幾嚟咧，其實我都收到好多嘅求助啦，或者查詢啦。事實上有好多僱主又好，僱員又好，都覺得自己供咗款之後咧，嗰個顯示上邊啊係冇咁及時嘅。咁呢個咧，尤其是對於我哋今日所講嘅行業計劃咧，其實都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嗰啲成員咧，可能同時打緊幾份工，有幾個僱主咧都會幫佢供款。咁如果你冇及時咁顯示俾佢咧，佢真係唔知道幾時我供咗款之後，真係有冇去到咧？雖然積金局就都成日都有解釋啦，嗰啲錢咧供咗落去之後咧，如果你暫時睇唔到，但係佢都安全嘅，佢都擺喺個受託人嗰度。但係對於計劃成員嚟講咧，佢早啲知道睇到嗰個記錄咧，佢係可以作出個行動啊嘛！如果話冇供到款，係要去追僱主啊，定係追我哋積金局去協助咧？咁呢個咧，我想問下咧，就整體嘅集成計劃或者嚟緊嘅行業計劃，我哋顯示有冇個大概嘅時間？供咗款之後幾時會有個顯示俾計劃成員？行業計劃同集成計劃呢度有冇唔同？大概你幾個工作天之後咧？會顯示到俾我哋嘅計劃成員知道。咁最後咧就我提個建議啦，因為兩個行業計劃下邊即係我相信登記嘅嗰個成員咧都係多嘅。咁我哋會唔會設定一個 KPI 咧？我哋去睇一睇，我哋3個月後或者6個月後睇一睇呢一啲行業計劃嘅成員咧，佢上線使用嘅人數達唔達到我哋嘅目標？係咪可以設一個 KPI？我哋半年睇一次，睇完之後如果唔達標嘅，我哋去相關嘅行業工會依家好簡單啫，一個建造業，一個飲食業，我哋去同行業工會加強合作，去同佢哋咧搞多一啲嘢現場嘅宣傳，甚至乎現場幫啲工友咧去做一啲登記註冊，有冇呢啲計劃可以做咧？多謝主席。好，政府係或者我先解答翻嗰個數碼使用率嗰個啦。咁周議員都好心水清，我哋嗰個目標咧係5年內達到90%啦。咁我哋見到嗰個數字咧，其實喺初推出嘅時候咧係的確係冇咁好嘅，但係慢慢好快咧已經去到60%，近期咧我哋去到70%添。咁所以我相信其實應該如無意外都一定可以達到嗰個90%嗰個目標㗎啦。咁至於剛剛最後講到關於會唔會幫助啲工友去登記嗰啲，我哋係絕對會嘅。其實積金局已經預備咗各式各樣嘅宣傳啦、教育啦、活動啦，亦都包括咗預備咗一啲嘅車隊，係會去到唔同嘅工作地點啦，去幫啲工友啦去登記嘅。咁所以呢方面呢，就議員們可以放心，我哋一定會繼續做嘅。就住嗰個喺平台上面顯示供款嗰度，或者我交俾積金局。
其實咧嗰個供款嗰度咧有啲延誤嘅顯示咧，好多時咧我哋都叫呢啲咧就係通常咧一個嘅計劃上台咧頭嗰2-3個月咧都有一啲類似嘅問題嘅，過去都有。嗱個原因咧包括咗幾個方面嘅，一個方面咧就係事實上咧喺過去嗰20幾年裏邊咧，唔同嘅受託人咧佢哋登記成員嘅時候咧，好多時第一就係佢哋嘅身份證 number 咧，或者個名啊，同喺嘅身份證上面咧，有時咧係未必完全係跟香港身份證，咁所以咧變咗咧係有個過程咧，資料係冇損失嘅，全部過晒嚟我哋平台。但係我哋有啲時咧發覺對唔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聯絡翻個相關成員或等個成員咧係上嚟平台公司或者通知 hotline 咧，我哋幫佢就係串通翻同埋驗證翻佢嘅身份。咁呢度都係保障翻咧成員佢哋嗰個資料嘅安全性嘅。咁另一方面嚟講咧，就係亦都有一啲僱主咧喺嗰個過渡嘅時間咧，就上台之後嗰2個月咧，佢可能仲用緊啲舊嘅表格。嗱，雖然我哋都叫受託人咧喺上台之前咧已經好多宣傳咧，去幫助啲僱主咧，就係如果用舊嘅表格嘅時候咧，佢要提供翻適切嘅資料，就唔好提供咗一啲咧舊嘅資料，令到上台嘅時候咧變咗處理個供款咧就有所咗延誤嘅。咁呢啲情況咧，都係我哋係即係留意得到係一啲嘅重點。咁過去呢段時間，差唔多我哋每個月都差唔多上一個新嘅受託人，所以呢個情況咧，雖然一路我見得到係改善嘅，尤其上一台嗰啲嘅受託人，咁但係始終有新嘅受託人上台咧，就變咗呢度咧呢個咁樣嘅所謂嗰個 trend 咧，係而家仲有呢個情況。咁但係我係相信咧，當受託人基本上咧嚟緊上完晒之後咧，呢個情況好快咧就應該回復一個正常嘅狀態嘅，咁呢個就係一個。唔好意思，會有同事問有冇個標準？乜嘢叫正常狀態？係嗱，正常狀態嚟講咧，就係睇下亦都係個受託人嗰個僱主咧嘅供款咧，佢係用乜嘢嘅供款模式？佢係用一個自動轉帳啊，定係話用支票啊？嗱，咁呢個都會有唔同嘅規範嘅。咁大概6日到10日之間咧，我哋就會處理好，就係嗰個成員嗰個嘅嗰個 unit 咧，就會係反映翻喺佢嘅帳戶上面嘅。